又嚟九冲玩 game。嗱，我就同自己講我見好多咧，我有玩過啲 demo 遊戲嗰啲咧，就已經有人玩過啦。咁咧，我就同自己講，可唔可以玩一隻人哋冇做過嘅？我就揀咗一隻好少眾嘅，我就唔知我玩唔玩到，我就試下先。我唔知玩唔玩到落去啊！嗱，就咁睇咧，呢隻遊戲咧叫做 One King is Enough。OK， 好，我諗佢係一個類似超簡化版嘅 AOE 遊戲啦。OK， 我試下先啊。That's right, keep going like this。OK， 好。好啦，我諗呢個應該係首先我要起咗啲屋先啦，然後令到佢更加多人住入去啦。Whatever you can only demolish twice per round。哦，即係回合制嘅。OK， 好。我而家手上得呢抽嘢係咪 ？on activate， 即係OK， 即係呢個被動收入吧。咦，我冇錢啊 ，sorry。OK， 好，咁即係 start。You know, build on space next to building. Right now. Active。哇係。OK， 我錢上緊去啦，喂，我唔可以擺，即係點啊？我擺上去先。好，擺咗上去。Once it's stored， 好。縮細啲先。OK， 佢會喺度就抽緊嘅。咁越起得多呢啲啦，我諗啊，係會出村民嘅。呢個就2個村民嘅。好。drag 係 drag 乜嘢啊？掉上去係咪 ？OK， 我唔理啦，擺咗上去先。好。The time remaining reaches 0。round and OK， 我甚至一 round 係睇時間嘅。好，佢仲可以加速添，加乜鬼速啊？我都玩唔切啦。而家要200蚊，佢個 drag 可唔可以收咗佢啊？搞唔掂。好，暫時仲打緊下，會 upgrade 㗎？冇，暫時未 upgrade。OK， 唔破壞佢住。OK， 佢有錢啦，增加俾你冇收入，即係有啲似守城類遊戲。哇，佢打緊我間屋啊！喂，你有冇錢啊？我未，係啦，啲兵頂住先。OK， 佢有血嘅。喂，我做20幾秒，唔可以 build next to 得嘛？喂，我擺咗咁大，係咯，即係佢一定要隔住嘅。OK， 我覺得重新整理喎，但其實落去我得2種牌啫喎。OK， 唔可以 next to， 即係其實佢對斜角都係叫 next to， 啲9宮格以內係唔可以擺牌啦。OK， 我贏咗。OK， 佢呢個暫時仲係 demo 嚟㗎吓 ，victory point。OK。佢呢個係咪 bug 嚟㗎？我懷疑 bug 嚟嘅。好啦，繼續。You can choose cards to add to your deck。OK， 即係揀，佢又係 roguelike 嘅。好，我又係 roguelike，我逃唔出呢個遊戲嘅。Choose card any two。呢個係武器廠啊！呢個我唔明佢喎 ，specific direction， 即係可能係類似啲運送帶啦，嗰啲村民一經過就推咗佢去前面啦。可能你集中要攻擊某個，頭先有4個國家嘛，咁你想去集中攻擊邊邊就推過去邊邊啦。但我想揀呢個，雖然800蚊好似好貴啊。OK，Tower 我覺得會揀嘅，先啦，加1個 building 嘅
即係增加嗰個射程啦。我都冇嘢食，咁我梗係一定揀咗呢個先啦，係咪先？好，哇，咁多嘢揀，我係有3張卡揀，兩個 reroll 啦，之後 garden 啦 ，garden 係加皇冠 ，OK， 喂，但係呢個加13日喎。但我冇增加錢嘅嘢喎，我冇增加錢嘅手段啊。10% 去增加80蚊。呢個係增加佢 active 啦，不停嘅 activate 啲嘢啦，不停咁去激活啲嘢啦，激活錢。睇下啦。OK， 好，開播，繼續，冇等太耐，你班友冇耐性嘅。OK， 好，繼續。我覺得錢緊要啲先。Looks good。都翻晒，好難睇。OK， 好，繼續懟埋去。OK， 佢每攻即係每佔據一格都會有錢嘅，不停咁懟。但係呢度應該係加咩？我呢不停 activate 啲嘢嘛，應該要。Not enough money， 我知啦。繼續先，係啦，錢就好緊要。我諗頭幾關應該唔係好難嘅，暫時望落去佢哋都好蠢下。5蚊，應該可以啦。係啦，有冇個 bell？ 未有，唔緊要。我先整個插畫出嚟先。我要先防守咗先。係啦，我諗呢個係防守啦，係咪？我諗冇人有異議吧。咁就好似我啲 building 好多，咁我應該有優勢嘅。我想整個 ironwork 睇下先，但係我儲錢方面有啲弱。有個 bell， 剩翻20幾秒，睇下試唔試到先。試咗個 bell 先啦，今次。OK， 好。唔得嘅喎，即係其實我想我點 ring 個 bell。Two space 喎，即係我一係擺呢度就 ring 呢度。哇，咁佢要好大範圍喎，即係佢個 bell 喺度啦，然後我呢個要擺個整錢㗎，呢度擺整錢啦，佢好大範圍先得喎。好，明白。贏就贏緊㗎啦，而家打冇啲雜魚啫。咁我贏咗啦，係咪？咁咪冇完㗎啦個 demo。Return to title。OK，let's check。繼續，係咪啊？係咪可以㗎？咁咪又翻去。OK， 好，真正認真玩啦。Let's start your expedition。OK， 我英文好差。好差 ，OK， 好。我想要錢喎，有冇話？每次有4個 ，OK， 好笑喎，但係有咩用咧？完全唔知喎。嚟，我照攞個塔先嚇。呢個加5個人，好啊，大塔。試下咯，但係佢大塔係就咁 stand 喺個 land 度，定係可以？定係佢要攞個矮嘅塔先㗎？好，前置係應該我諗出人先啦，係嘛？出人先啦，我覺得人最緊要。我就知啦，咁啊得啦。係咪又重新嚟過？但好似唔同嘅頭先，唔緊要，繼續試下先。佢音樂好油喎，點都要錢㗎啦，係咪 ？OK， 有錢啦，即係好快就會揾到個 pattern 係點樣擺佢哋，咁可能2set 型咁樣擺落去，佢慳位擺法。如果咁樣，你突然間會擺呢邊，
tower 點都要懟出去先噶啦，係咪 ？OK， 你喺度同我頂住呢個位先，咁我就再去加錢下。哇！都係佢呢度殺到埋嚟咯，嗰啲北苗啊。OK， 彈住先。嗱，佢冇講話一定要個矮塔啊。我暫時未贏到住㗎嚇，我諗應該可以加到錢先，可以再做多一波攻擊住。OK， 好，然後就加人啦，因為呢個我頂得住啦。一係就將塔擺呢度，但係塔要300蚊，即係200蚊同300蚊之爭。我諗可以擺塔嘅。明天人士夠錢喎，每30 second 要俾錢喎，第11個就開始要200蚊。我點睇我夠幾人？我喺呢度睇嘅啫喎，係嘛？2個人啦，呢度唔會有人出現㗎，係咯。嗱，呢度我就嚟俾人攻埋嚟，我嘗試搏一搏去做咗塔先嚇。但我呢度好繁榮嘅呢度，10幾秒，得嘅，OK， 進攻啊，OK。差少少啊！其實係咪唔應該搏都唔緊要，我哋繼續。我有幾多 point 啊？半粒星，即係攞晒咁多星為止贏，係咪？即係每次就會去增加呢個咁樣嘅卡啦，有卡就去入去打交啦。咁每次就睇下可以攞到幾多星，即係有啲似啲小遊戲咯。嗰啲睇你贏到幾多場咯。可能即係簡單啲講咯，複雜版嘅超複雜版嘅包戰揼攞3盤2勝咁咯。增強呢啲包啊、剪啊、揼咁嘅意思咯。OK， 繼續。我唔想去睇佢啲咩嚟嘅。哇！好似好特別。On active 3蚊 ，additionally 1蚊 for every 3 HP this building。即係要加個 HP 咧，咁佢就會再加錢啦。即係每個回合加錢。building。哦，即係呢個係被動嘅。如果你擺咗一棟嘢喺度啦，咁當你再起一棟 building 啦，咁你就會留50蚊啦。OK， 我覺得我暫時未可以去到呢個位置，500蚊好。我儲到500蚊，我可能都已經輸咗咯。Freeze， 試下呢個咯，我唔知咩嚟。呢個可以想試下。哦，啲屋哦，增加村民嗰個生產速度。不如試下呢個13條友喎。OK， 好，我哋又嚟啦。咁咧，我會係玩埋頭先，即係玩埋啲局咯。嗰個星星完晒，贏定輸都會完啦。OK， 咁我睇下先，而家會係要夠啊。我覺得攞錢先得。咩加速啊？未夠錢啊。OK， 可以擺標定。再加速啊！係啊，加速啊 ！OK， 好啦，起屋啦。問題我抽唔到啊 ！Redraw， 我就知啦，嘢得㗎啦。OK， 好，多謝你嘅提醒。我要加錢，佢人哋都至少2個錢啊。
我被動收入唔可以低，唔可以輸俾人。哇，3間添，好容易出事。除非我直接開 tower 鏟入去 ，special house 嚟啦，未驚過。咁 tower 陣間一嘢就可能轟喺呢度。但我想出埋呢個先。哇！咩嚟㗎？我有啲驚啊！OK， 我夠知啦。好，擺呢度，一座塔就擺喺度。佢係會打我㗎嘛？係嘛？唔緊要，我哋繼續。好啊啩？OK，我應該攞一粒星啦，係嘛？係啦，攞一粒星。Live 我諗輸係直情係成座塔俾人打走先會輸嘅啫。好啦，咁就再刷新一次先。Treasure map， 哇！加兩個標嘅 area， 我加呢個試下先。好啦，覺得麻麻，有冇啲再加1喎？我有個 visual map 咯，哇！又有呢個2個 probability， 我唔知佢攞嚟做乜嘢喎。呢個試下啦，又係 bell 啊嘛。呢個頭先人哋有一格咁嘅嘢嘅，我試下先。percent of destroying the building， 每10秒 move to farmland with 2 squares and attack one land within。即係個自動攻擊嘅車仔咯。呢個加血啊！我頭先咪有間屋係，總之加血佢就會加錢嘅。咁我可能呢個會有用。係啦，咁就先 on active。繼續呢個啦。開鋪。咦？呢度有個守護喎，咁其實某程度上係一路爬上去喎。好。咁即係其實佢唔同地圖會令到你每局嘅玩法唔同咯。OK， 另類嘅 roguelike 嘅感覺啊。地圖主宰咗你嘅打法啦。咁我其實佢一路喺度加錢啊，我未驚過，未攻到入嚟，我喺度加住錢先。陣間有一波打埋去，100蚊啊嘛。點解唔得嘅？加唔到佢嘅。我唔知啊。開始要疊人啦。係加座塔喺度先，撐住先。好。我啲屋開始勁。嗱，呢個鐘。我呢個撐住啦，我有個，我想加埋呢個，得唔得？應該可以。OK， 唔緊要，應該 OK 嘅，個個大鐘喺度啦。擺嘅，不過擺位好似好差啊。OK， 但係冇得喐㗎，轉㗎，冇喎，唔緊要，擺住先。哇！幾正常啊！
加 E area， 我都唔知加乜。誒，哇，咁都攞第一，我完全唔知自己做乜嘢啊！我差到半粒星嘅咩？我冇攞第一咩？咁少 ？OK， 好，繼續。我呢個係 OK。我呢個係大嘅 buff 啊，唔可以洗走佢嘅，係咯。哦，呢個啦，好有3% 去加。哦，頭先咪增加 probability 嘅，呢個就可能一路咁加佢落去咯。但我頭先冇辦法 apply 到落去個 building 度，將佢，我唔知，繼續。呢個係令到啲俾啲武器佢哋，呢個繼續係加 building。我試下繼續用佢先，我理解唔到點解頭先好似加唔到個 building 度。OK， 哇，又去翻呢啲咁樣嘅玩法。好，我擺唔到佢落去，得啦。1、2、3係撳唔到佢加速。OK， 我洗一洗走佢先，因為我想係啦。玩翻少少先，開始有啲進展。好啊，繼續啊。佢開始立埋嚟啦。哦，長城啊！我開始叫人啦。我呢個800蚊我睇錯咗添。好，加快。roll 先 ，OK， 全部都係 house 啫。OK， 放 house。我就2分幾。咦，我頭先擺咗呢間，哦，2個人。好啊，好啊，得唔緊要。我要錢。再 roll 唔夠多特別嘢。擺呢度，佢都守得幾勁，我想講。Tall Tower， 我諗我需要個 Tall Tower 去話佢鏟入嚟啊。OK， 就呢度同你鬥崩，未驚過。玩翻啲先啦，我啲錢都跳得快嘅，算係。未爆啊嘛，咁我加個 bell 落去係咪會 active 勁啲咧？我差少少錢係 OK 得，好。嗱，之後我會增強啲村民，雖然我啲村民唔多，真係唔多村民。OK， 好 ，list。再加啲錢 ，long wall 啊，呢度一夜轟落去 ，OK， 咁你就冇辦法即刻對我啦。可唔可以擺到800人，800蚊落去咧？試下咯。呢度 ，OK， 唔可以 build here， 可以 build here，OK。哦，即係其實係一個 area， 唔知我話贏啦，我唔理。OK， 又1粒星啦，差唔多啦，你贏差唔多啦，我覺得幾好玩嘅，暫時覺得幾 leisure。如果你玩熟咗知係咩嘅話，
with magic 呢個有 hammer 啦，我覺得可以加呢個。有時呢個回血嘅喺 building 係咪應該攞多啲唔同會好啲咧？呢個可以停人哋時間啊！哇！但呢個可以加 two range 喎，呢啲塔擺埋晒一齊咁就炮塔陣。我覺得停人哋時間好似係咪一次性咧？我唔知，試下啦。如果用到嘅話，好唔理錢最緊要。我覺得呢個都有潛質變成多人遊戲嘅。好，我暫時都係要錢啦，咁所以就係咯，唔理住啦，係咪都懟咗錢落去先啦？因為冇辦法，你一開始前期經濟差咧，你後面根本唔夠人哋玩嘅。嗱，我覺得係可以咁樣做嘅，頂住嗰啲雞頭先。好。有冇？OK， 有呢個，或者同埋呢個。呢個係咯。OK， 一路加晒啲錢落去先。人哋鬥法核突，其實佢哋都好犀利喎。OK， 4分幾鐘，我頭分零2分鐘都喺度發展緊經濟先，冇講咁多。經濟最緊要，冇經濟咧，唔錯仔，好，冇經濟講咩都冇用。OK， 500蚊啊，可以㗎，我會想擺500蚊落去嘅。擺呢個位，之後我都會係攞翻bell 都 OK， 睇下可以激活到咩位置先。500蚊，可以擺呢個位，之後俾 hammer 佢哋，將佢哋要2分幾鐘。佢差唔多俾我爆，但係唔係我爆佢，爆咗唔知會唔會多啲。哇！真係俾人爆緊佢。我冇乜嘢落抄啊！我直接喺佢限制佢。斧頭上釘塞乸仔呢啲啊。OK， 喂，試下懟埋過去。差唔多啦，差唔多玩完啦。我就喺你面前擺咩驚告啊？明白。我應該唔知講唔講得切呢個，我嘗試下，因為其實我應該贏硬㗎啦呢個位。嗱，佢應該差唔多完啦。我2000蚊應該，我唔知講唔講得切，嘗試下先。好似講得切，我 freeze 你，我直情 freeze 咗佢。好，我終於擺到啦。我唔知有咩特別。哇！我擺完都仲有16萬，佢俾錢我。呢個係令到佢嗰個分數增加，咁所以到最後贏。OK， 因為其實你就贏分數，唔係打爆人啊嘛。半粒星。OK， 即係仲要打落去。好 Final battle。OK。好。呢個平啲嘅，大家3蚊，我覺得有用嘅。好啦，然後 redraw your hand。
After 30 seconds，哦，唔緊要，睇下先，唔會15秒先打一個，我覺得差啲吧。Tunnel 啊又，哦，即係可以越過啲嘢，加個 building range，哦，好，呢個加 building range，之後，哇，呢個好似好勁喎 ，Machine Gun Tower，好。即係其實呢啲 dice 嗰啲咧係攞嚟啲色仔攞嚟增加嗰啲機率咯，即係賭徒專用。我覺得我遲嘅，不過我而家未玩住先。好，佢哋都好遠下，真係好遠下。我唔真係完全有機會都贏埋。OK， 加速。得唔知撳咩就可以方便我加速。其實，唔記得使添。繼續唔使啊，唔理，因為要錢啊。錢啊，我要錢啊。呢個係 Tall Tower。再使多錢先。哎呀，OK 得啊。而家揾啊，至少有2個先。好，非常好啊！呢有 store 仔添喎 ，very good。反正啲經濟擺晒後面，唔好諗咁多。有錢使得鬼推磨啊！呢啲就係舒服晒，唔理，真係唔理。OK， 而家可以開始加人落去啦。Long wall，如果我哋可唔可以捅上去啊？不過我都係加咗呢個先，再加人。開始要撐啦，因為佢哋開始攻入嚟。點解咧？試下可唔可以擺呢個落去？咁我就一嘢就崩喺中間，或者呢個位置都得，係啦。呢度製造障礙物，呢度捅上去都 OK。但我唔緊要，我擺咗呢個 tower 試下嗰個效果先啦。好，唔緊要，擺呢度 OK 嘅，係啦。增加 range 200蚊張。OK， 即係其實佢應該係個被動嘅擺後邊，唔緊要，我覺得慢慢磨。OK。係啦，呢個long wall，我呢度咁樣整上去一個大防守，佢搞我唔掂嘅。呢個stop time，stop 人哋 time， 好玩啊，好玩啊！好啦，我哋嚟試下 stop time。time 係點樣㗎？擺呢度。哦，停晒，全部飲我玩。OK， 其實係過癮嘅。即係我諗係而家個 time 係錯嘅，因為我要進攻嘅先用呢個嘅。其實 OK，at least 我試咗。好，咁啊，擺人喺度啦，一路推上去啦，一路推進啦，應該都唔會點輸㗎啦。我諗係 bell ring 埋出去啦。咁啊，抄都係啦，烏頭都唔驚。哇！你睇下幾惡，即係其實都有一定難度嘅。好，拜拜。好，咁咪贏咗啦。係啦，其實佢個 demo 都完嘅啦，不如玩一場嘅啫。咁啊，玩到呢度先。